唔會踩到啲花。係喎。踩到花唔緊要，你同我種花。呢個。你指定過嘅一棵。應該剪完，但係剪咗個片佢，淨係剪咗片佢咯。你而家影唔到嘢，你等佢。喂，等阿媽翻嚟先。係咩？佢我翻嚟餵佢㗎。喂，咁我需要，你需要。耕田啊，咩國際和平部隊啊。哦你哋唔着鞋嘅？哇，好得意啊！個口好搞笑喎。佢真係。阿媽就翻㗎啦。就嚟啄你啊！啲 parents 翻嚟。佢幾點鐘翻？先至襲擊你先。佢幾點鐘翻？佢幾點鐘？我諗佢大約2分鐘後會到，停一停嘅。等阿媽翻嚟咧，唔得啦。阿媽喺度啦，阿媽喺度啦，嗱。但你繼續影。阿媽你喺度，佢唔會選啦。你翻嚟啦，影邊度啊？唔到，好得意。好嘅。嗱，我要 copy 啊。得，我一定會剪俾你放。係啊，嗱我自己都批俾你㗎嚇。你一定要有火膠啊！係啊，翻嚟啦。好多。唔係，但係。嗱，你乖乖地啦嚇，唔好呢個開門俾人啊！人哋咁熟，唔好開門。咪係咯，點解響又唔好開門？係啦，點解響又唔好聽啊？喂，點知上面你？準備啦！嚟啦！知邊度啊？呢個位係咪好啲啊？哇，好靚啊！又走啦！好靚。阿媽瞓完話又走。同埋你真係好清楚睇到佢哋嗰啲樣咯，開始。有冇認到佢係咪隻唔同樣？所以我話你係。衰仔喎，數出嚟喎，嗱，俾個樣你睇。嚇？數出嚟啊嗰隻嗱。哇，其實俾你影啊！佢唞嘅。 Adrian 冇出過嚟。其實佢哋好逼㗎喎，發覺係。梗係逼啦。你遲5分鐘再入嚟。唔好喎，你今晚都冇飯食㗎啦，嚟啊，一齊食飯。但喺佢未識飛之前，如果佢逼，有冇試過跌咗落嚟㗎？未啊，我未見到有屍體喺下邊。唔係咁跌咗落嚟，未必一定屍體嘅，不過佢一路。不過你會俾擺翻上去，阿媽就得。好金喎。未見過喎。喂。嚟。間屋嘅一部分係嘛？佢知。我以為佢嚟打我啫，以為佢行過嚟，點解突然間飛過嚟？哇！影呢啲都唔難啊，影嗰隻嘢先難啊！唔好話。空唔到 focus 啊！你咁快。快啊！快真係快。你太嘈啦。哇！真係2隻喎。係啊。哇！得啊！我而家捉到，捉到，跟住唔好走。哇！唔可以鬆啲，一定冇命。喂，好快喎！我睇會擘大口，佢俾嘢我食啊！你試下，你要油黃個嘴啊，可能要。佢真係屙屎啊！係啊！佢夾個屁股出嚟就撲㗎啦。佢又咁樣喺度，咦？食嘢應該個黃色個嘴，點解條尾喺度？跟住。哦，呢個就廁所啦。第一次見到佢 Popo 啊！哦，知道。Royal Party。Royal Party。嗱，呢啲就係在場嘅參觀者，今日冇俾費用嘅。食嘢啦！得啦，我哋睇緊啲雀仔。睇緊咩啊？睇緊雀仔啊，燕子啊，水仔嗰度啊。屋出邊你好嘢喎！第日有燕窩食喎。唔啱唔食得。係啊。如果以即係講嗰啲古人如果講話自來貓就唔好啦。下自來貓唔好啦。就話燕子好啊。所以咧。喂，你幫我 set 個架喺度啊！唔信又好啦。揼一揼個架喺度，唔該。唔好拆咗佢。但係佢未必翻嚟嘅，未必翻嚟嘅。我都要諗定佢會翻咧，因為佢成日燕子係擔嘢入屋㗎嘛，因為擔嘢翻嚟㗎嘛。但係呢啲常儲咗佢未必翻，係啊，因為佢係貴後嚟。係咩咧？個巢係咪佢自己建㗎？好叻㗎，因為睇住佢哋嘅。啊，係喎，點係？睇住佢。好多隻，我都冇入嚟乜嘢。佢成日都有雀。跟住覺得點啊？開始喺個邊嗰個啡色個花嘅上邊，你見到好似一條嘅泥，好似呢條泥咯。
跟住咧就越拖越大，阿 Nick 就話啦，邊個俾佢即係有咁樣啦。我想問你呢盞燈咧，你影唔影響你㗎？點影響佢哋㗎？唔影響。哦，下個有個啊，唔影響佢。即係佢有去開燈冇嘢嘅。佢照着㗎，佢一暗咩燕子啊？我都係預備屙屎啦，睇住。真係屙屎啊！真係。使背翻首詩啊！嗱，我已經完全知道佢嘅生活習慣啦。上有相見，係啊，跟住天邊紅雨痴，跟住咧，跟住呢個就喺度啊，黐兩頭三四二，咦，真係三四二，四二日夜。你就坐坐嗰個美林村van仔你就到啦咁，原來一樣喺嗰度隔離。佢做乜嘢啊？你啊！你唔好搞佢啦！鬧你啊！唔好搞佢啊！你好離遠啲啦，佢話。係都啄你啊陣。誰人逼我屈我辱我？你唔好話佢而家 hold 住你啦，唔去揾食啦。佢嬲啦。知這一個故事有關感情真意。從前世上歡笑並無失意，住了一雙燕子，美麗像淑女，光猛似漢子，兩心相傾相愛，但下論議，覓了新居，找了一個住，理想家庭天賜，勤勞努力，只盼完成心意。為了家中幼子，牙在學院，小燕子怎知母親關心撫養，教導關注。大樹上初次展翅，隨風翩翩飛，飛到別處，一去不再返，剩得雙親只有傷心失意。願你會知這一個故事有關親情真意，父母是如何真摯。